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今日咧推薦一個石岐經濟總部地鐵上蓋嘅4.0住宅俾大家。呢個樓盤咧在售面積117、139、169，你睇下我哋嗰個下沉式園林幾靚。落邊咧係我哋嘅會所，咁架空層呢度咧係我哋嘅功能區啊。咁業主咧都可以使用嘅。嗱，依家帶你過去睇下板房117，好靚啊個戶型。嗱，依家樣板房咧就做咗喺花園嗰度哈，到時交標咧。呢度咧都係一個電梯口，嗱，獨門獨戶啊嚇。嗱，今日咧我哋睇下117方做4房，呢個係我哋嘅交付標準，實用率啊去到85方嘅。嚟，跟我入嚟睇睇，啊，87方嘅客廳、廚房夠大啊，85方嘅面積咧都做唔到咁大啊。好，依家攝影師數。嗱，喺中山咧4.0住宅呢個盤咧必須要睇啊！未睇咧千祈唔好落訂。我特別推薦咧117方呢戶型啊嚇，實用率去到85方，周邊配套咧都係比較成熟嘅。我哋嘅書包、商業、地鐵都喺門口，都喺屋企門口。嗱，有興趣嘅老細咧可以評論區收我帶你過嚟睇洋房。